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淺水灣酒店啦。咁樣係一個 weekday 嚟嘅。當日咧嚟到大概2點鐘啦，係4月尾嘅。咁天氣咧就陽光普照啦，又唔會話太過熱嘅。未嚟之前咧，我哋都 research 咗一陣咧，究竟邊一間餐廳會比較性價比高啦。咁最後咧就決定咗嚟呢一間日本過光龍啊。就係 curry up， 咁啊食咖喱嘅。咁當時咧，我哋都有些少擔心咧，其實小朋友食唔食到咧？個答案係其實有2款咧咖喱佢係唔辣嘅。咁嚟到呢度真係古色古香啦。咁歷史都非常之濃厚㗎啦。呢度可以睇到咧，佢又有個吧台啦，咁係封咗嘅。其實另外一面咧就係個 open kitchen 嚟嘅。雖然係咁啊，佢嗰個味道咧唔會話真係好大味，啲油煙味啊係幾乎唔察覺唔到嘅。咁但係當然咧係會有啲廚房嘅聲音傳出嚟。咁你可以睇到啦，呢度都真係 preserve 得幾好嘅。佢呢一度咧啲擺設都幾特別，例如呢個鐘啊，又或者呢一個嘅音響咧係一個 Macintosh 嘅，真係一啲都唔慳嘅一個加拿大嘅 high end 嘅 WiFi 系統啦。咁你話播起上係咪真係好聽？其實唔係，因為佢都係平時用翻 Bose 嘅喇叭器啲天花板嗰隻。咁但係起碼擺喺度都覺得，喂，物有所值喎！呢度嗰啲咖喱。咁可以睇一睇下食物啦。嗱，佢相咧係好唔同嘅喎，即係唔係話一兜然之後飯係翻佢一齊用，即係比較薄身少嘅碟上。咁大家可以食一食呢啲比較特別嘅菜式啦。因為咧，譬如好似呢一碟咖喱咧，其實係佢甜甜地㗎，你睇唔出係完全冇試過㗎嚇。呢一碟咧就係 butter chicken 嚟嘅。你話個味道係唔係話真係好突出咧？日本咖喱嚟講，我覺得都算係咁㗎啦。呢啲價錢咁啊，大家如果揸車嚟要小心少少，因為其實佢嗰個 parking 咧係好有限嘅嚇。咁啊，行因我覺得都推介嘅呢度。希望咧大家咧會中意呢段片啦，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。拜拜。